森林裏面嘅老婆婆。從前有個好窮嘅女仔喺某家人屋企做工人。有一次佢跟住呢家人出遠門，路上佢哋要穿過一大片森林。佢哋入到森林中間之後，突然有一群強盜由啲灌木叢中間走晒出嚟，見人就殺。嗰家人全部都死晒，唯一係個女仔冇死，因為佢驚到自己跳咗車，匿咗喺樹後面。啲強盜搶完嘢走晒之後，佢出嚟一見到啲人死晒，啲嘢俾人洗劫一空，就好慘咁喊住同自己講：而家得返我一個女仔喺度，冇人冇物，仲可以做到啲咩啊？我又唔識點出返個森林，又冇人住喺度，我冇嘢食，實餓死啦！佢周圍揾都唔見有路行。天黑之後，佢就喺一棵樹下面坐咗落嚟，一心諗住聽天由命，邊度都唔再去，就咁坐喺度等，唔理之後發生咩事都好。不過佢坐咗冇幾耐，就有隻擔住細細條金鎖匙嘅白鴿飛咗過嚟。隻鴿放低咗條鎖匙喺佢手度就話：見唔見到嗰度棵大樹啊？樹上有個好細嘅鎖，你用條細鎖匙開咗佢啦，嗰度啲嘢夠你食飽㗎喇。佢就行去嗰棵樹度開咗個鎖，見到入面有細細碗奶同埋夠佢食嘅白麵包。佢食飽咗之後就話：屋企啲雞呢個鐘數都瞓覺啦，我都好攰好眼瞓啊。跟住隻白鴿又擔住另一條金鎖匙飛過嚟同佢講：嗰度棵樹你去打開佢啊，裏面有張床㗎。佢就走去開咗棵樹，見到入面有張床仔，上面啲床鋪白色㗎，鋪得好靚。上床瞓覺之前，佢祈咗禱，希望上帝保佑自己可以平安咁瞓到第二朝。第二朝，隻白鴿又帶住條鎖匙，第三次飛過嚟同佢講：你過去開嗰棵樹啊，有衫喺裏面㗎。佢一開就見到啲鑲咗金同寶石嘅靚衫，啲衫靚到連啲公主有嘅靚衫都冇呢啲咁靚。佢就咁喺嗰度住咗一段時間。隻白鴿每日都會飛過嚟搵佢，照顧晒佢一切生活上嘅需要，等佢可以過啲平靜又安樂嘅日子。不過有日隻鴿嚟咗之後，忽然問佢：你想唔想幫我一個忙啊？女仔就答：梗係想啦。隻鴿就話：等陣我會帶你去間屋仔，你行入間屋度就會見到有個阿婆坐咗喺火爐邊。佢同你講早晨嗰陣，記住千祈唔好答佢，唔理佢想做乜，你都要繼續行，經過佢右手邊。過咗之後，你會見到道門，你打開門就會入咗間房。嗰度張台上面擺咗好多戒指，咩種類嘅都有，其中有啲鑲咗寶石，閃靈靈好靚㗎。但係嗰啲戒指你唔使理，嗰度咁多隻戒指之中，應該仲有一隻睇落好樸素㗎。你要揾佢出嚟，然後盡快攞嚟呢度畀我。個女仔就走去嗰間屋仔，佢一行入門口，坐喺入面個婆婆就擘大對眼望住佢話：早晨啊，阿妹。個女仔冇答佢，行咗去到門度。諗住去邊啊你？阿婆大叫，捉住咗個女仔條裙，想制止佢，又話：呢間屋係我㗎，冇我批准，邊個都唔可以擅自走入裏面。不過個女仔乜嘢都冇講，撇開個阿婆，
直接入咗間房。佢眼前嗰張台上面啲戒指多到勁誇張，喺度閃下閃下。佢睇過晒，都揾唔到嗰隻好樸素嘅戒指。佢揾嗰陣，見到個阿婆鬼鬼祟祟咁攞住個鳥籠想走，就行埋去攞返佢手上個鳥籠返嚟，拎起一睇，見到裏面隻雀就擔住咗嗰隻好樸素嘅戒指。佢攞咗隻戒指之後，勁開心咁跑返屋企，諗住隻白鴿仔實會飛嚟攞戒指啦，但係又唔見喎。佢挨咗埋一棵樹度，諗住喺度等隻白鴿。佢企住等嗰陣，感覺後面棵樹唔止挨落柔軟又有彈性，仲垂緊啲樹枝落嚟，跟住嗰啲樹枝突然翹咗埋佢身邊，變咗做兩隻手。嗰陣佢再望下自己周圍，眼前嗰個型男原來就係頭先棵樹。個男人好熱情，又抱佢又錫佢，跟住先同佢講：啲魔法解除咗，真係全靠你咋。嗰個阿婆係個巫婆嚟㗎，佢真係好惡毒，將我變咗做一棵樹，但係每日又要我做幾個鐘頭白鴿。隻戒指一日仲喺佢手上，我都冇辦法變返人。之前同佢一齊變晒樹啲隨從同馬，都因為魔法已經解除咗，變返佢哋原本個樣，企晒喺佢身邊。佢其實係個王子嚟，所以而家就帶晒啲人同埋馬返自己嘅王國。之後佢同個女仔結咗婚，一齊生活得好幸福。